哋呢度叉燒包嘅，係咪先？你慢慢搓下搓下，佢會軟翻，佢會細翻個。我哋女人仔嗰度係咪有叉燒包啊？嗱，阿老爺車，男人好少個，係我哋女人呢度。你慢慢搓下搓下，佢會細翻，會軟翻個。佢咁個叉燒包，女人仔好多都有噶。嗱，我自己都咁個款。你同我攞啲樟木油摸摸佢，同我側佢摸摸佢個甜水。點解咁夜直播？妖，我今朝早我都冇直播，我今朝早都冇得閒冇直播，我今晚我先直播。係啊，我今朝早我想出去播噶啦，狂風暴雨，我細蚊仔又冇人湊，叉燒包係咪啊？係女人都有叉燒包㗎，老爺車呢度咁㗎，你慢慢搓下搓下，佢慢慢散咗嘅。你個年齡越來越大呢，嗰嚿叉燒包咁個，等我好耐。我一般呢，我早上播呢，早上我播呢，有人幫我湊細蚊仔，我先播到；冇人幫我湊細蚊仔點播啊？佢唔貴，佢好使，佢唔貴，佢甜水呢個嘢，佢而家活動價呢，拍100送100，拍200送200，拍350送350，一斤裝嘅，拍1斤送1斤，無論你係大針細針，佢都可以俾你試嘅喎，佢唔休過期嘅。樟木油佢唔休過期啊！你就算放住佢10年、20年、30年，佢唔休過期嘅喎。佢好似陳皮咁啊，放嘅時間越長越好使，越長越掂水，知嘛？放嘅時間越長越好使個，冇休過期個。我相信你10零蚊次呢，你買唔到長筒，買唔到日規，做嘅係品質。做個回頭客，呢隻嘢回頭客啊，多到不得了。你哋可以點入去睇睇嘅，回頭客好鬼多個。阿老爺車對個姨太好，你又要對個老婆好先得㗎，老細。呢度啊，得閒嗰時啊，幫你老婆執佢。呢度啊，幫你老婆摸摸佢啊。呢啲咁嘅地方啊，佢好掂當我。冇有錯，醒嘅老爺車，最醒你啊，雪花飄飄㗎。